Hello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下平時化咩妝出街嘅，希望可以幫到啲要化好耐妝先出到街嘅朋友啦。化妝之前呢，可以拍一拍爽膚水喺塊面度啦，咁可以令個妝貼啲嘅，效果都唔會差過敷 mask 好多㗎。戴完 con 之後呢，就可以畫眼線㗎啦。呢支就係劇場版嘅眼線液啦，我係好推介大家買㗎，因為佢嘅筆頭夠幼啦，同埋暖水可以射嘅。咁如果大家畫錯咗嘅話呢，都可以揾支棉花棒掂啲水，咁就可以抹甩佢㗎啦。咁價錢都喺120蚊左右，喺莎莎揾到㗎啦。記住要填密眼睫毛與眼睫毛中間嘅空隙啊！之後呢，就可以上 BB cream 㗎啦，呢啲就係 Samsung 牌嘅 BB cream， 雖然我唔知喺邊度買。咁之後就可以揾濕粉素啦嚟上你嘅 BB cream， 咁我覺得呢啲濕粉素呢係超好用嘅。其實我 BB cream 都當埋遮瑕膏用㗎啦，咁喺深色啲嘅地方啦，例如眼底啊同埋啲鼻翼位呢，我就會點多啲嘅，其他呢，就咁點幾下就 OK 㗎啦。其餘嘅 BB cream 呢，就可以喺手背度揩翻乾淨佢啦，就可以繼續推開你嘅 BB cream 㗎啦。如果驚個妝太厚嘅話呢，就可以揾葫蘆形嘅海綿啦，喺一啲眼底嘅地方呢，印一印佢，咁就可以令佢貼啲㗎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會揾粉餅嚟代替碎粉嘅，因為呢一個粉餅嘅遮瑕力十分高，但係我會用個大號嘅碎粉掃上。如果用返嗰個粉撲上嘅話呢，就會太厚粉㗎啦。Dolly Wink 嘅眼線筆呢係我嘅最愛，咁只需要隻眼向下望啦，喺個眼尾度輕輕拉長少少，咁就可以畫到一條好自然嘅眼線㗎啦。畫完嘅話呢，應該就係同眼皮成一直線嘅。上眼眼線呢，就咁喺眼尾嗰度連接返啱啱畫嗰條眼線就 OK 㗎啦。如果真係驚溶妝嘅話呢，都可以好似我咁點返啲黑色嘅 eyeshadow 喺啱啱嗰條眼線嗰度，咁就唔驚溶妝㗎啦。再點返啲白色嘅 eyeshadow 喺眼底嘅話呢，就可以雙重防溶妝。之後夾返眼睫毛。呢支 Fiber Ring 嘅 Mascara 呢，我都好推介俾大家嘅，因為佢又係暖水可以卸啦，同埋佢有好多纖維毛啊，咁啱晒一啲唔戴假眼睫毛出街嘅女仔啦，因為我都唔戴假眼睫毛出街嘅。咁如果想眼尾有拉長嘅效果呢，喺眼尾擦多幾下就 OK 㗎啦。大家而家見到嘅效果呢，就未係最佳嘅效果嚟嘅，因為呢一支都用咗好耐啦，我要買過一支新嘅。搽
搽胭脂呢，就揾翻個大啲嘅碎粉掃，再喺個紙巾上面打幾個圈呢，就唔會令啲胭脂咁紅啦。呢一支胭脂水呢，就係之前喺韓國嗰陣時買嘅，咁點幾點喺個嘴度呢，就會有自然嘅唇色啦。話咁快就執好晒我啲眼耳口鼻啦，而家出得街啦，拜拜。